早晨啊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呢條新片呢，就係放租嘅，業主啱啱買入，啲嘢都係新速㗎嚇。面積呢，就係3房1廳，咁業主少人住呢，就將2個房打通咗1個房。等陣間呢，你哋就睇到個主人房大到呢，擺條恐龍落去都得啊！唔使急啊，慢慢嚟嚇，逐樣睇，我哋慢慢嚟睇睇個屎坑先，企缸嚟嘅。不過呢啲盤都好快租走㗎啦，因為點解呢？佢近輕鐵站喺大路邊，又有埋洗衣機，又剩啲裝修又唔係差，個租金又唔係貴，係咪想知幾錢呢？喺下邊留言。我就會 contact 你，俾資料你，租幾錢，都係嗰句啦，手快就租，手慢就等下一個咯。唔急嘅，唔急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嚇。呢度係其中其實係一個房嚟嘅，不過打通咗，俾你睇下打通咗。嗱，打通咗，超級大主人房。如果你屋企咧多雜物啊，個衣櫃又大啊，萬幾件衫啊，4000幾對鞋啊，咁你就好老實，就一定係要呢個主人房㗎啦，冇得輸。嗱，今日係陰陰天，冇陽光冇太陽㗎嚇，佢一樣係好光猛嘅。OK，咁呢度交通都係嗰句啦，有輕鐵，上咗輕鐵搭幾個站就去到兆康，跟住喺兆康就可以轉西鐵出去㗎啦。呢度就直頭對住大路邊嘅，啲嘢係好企理嘅。嗱，有呢個放毛巾啊、雜物架啊，係嘛？見唔見到個浴室嗰個櫃？好鬼死靚！出返嚟呢就係嗱，呢度放長餐台啦，4至6人長餐台一定得。嗱，呢個窗就係天井位嚇，唔影啦，冇咩料到。呢個就落地玻璃窗。OK， 咁啊大門就咁啊，全部實心大門，好鬼死重嘅。咁有興趣朋友就通知我啦。呢度屬於都係中高層嚟嘅，咁就價錢都唔係貴嘅。另外有樣嘢就係可以問睇下業主俾唔俾樣寵物咯，試下㗎咋嚇。如果你唔係大隻嘅松鼠狗仔啊、小貓嗰啲呢，到時同業主傾下，如果得你就過癮咯，發達咯。嗱，全部嘢。